Hello，Hello，Hello，hello, hello, 喂，唔好意思各位啊，今日一支冷啊，今日 Toy King 同埋 Isaac 都唔喺度，有少系咪迟咗到少少啊？得啦，知道啦，迟到，知道，明噶啦，唔使讲太多，系因为咁啱有少少嘅技术故障，咁啊，我哋希望全面提升我哋嘅 broadcasting 嘅质素咧，所以今日咧就加插咗呢个现场实况嘅报道嘅。好啦，嗱，今日嘅议题咧就真系太多啦，咁就因为咧。为免我太火咧，于是咧就揾咗阿侯能真呢嚟咧，帮我讲降火啊！如果唔系咧，我惊咧，我惊你出火咗，我惊我屌爆个 mon 啦！今日我惊你当面出火咗，我要禁制嘅啫吓，非欧嘅频道啊！嗱，咁又回归翻咧，我哋得一条友嘅情况啦，咁就唔紧要。咁啊，因为咧今日 talking 咧，佢就今日有少少事发生咗啦，咁就本身佢嚟嘅，但系咧 Isaac 就唔得闲。但我要首先呢度谴责官方之前，我要谴责一样嘢嘅。大家我哋台长，我哋俾 Talking 佢发生咩事？点解今日嚟唔到？嗰张相俾你睇，中招样啊！冇错啊！嗱，呢个系 Talking 嚟噶，呢个系 Talking 嚟噶，你记住佢咧就系因为去完政综之后讲咗个爱梁振英咧，就变成咁样啦。嗱，咁就唔系讲笑啫，咁就咧，因为佢皮肤敏感啊，咁就如果大家喺群组度见到 Talking 就不妨问候下佢啦，即系啊，睇下你死咗死得未啊，或者是但留啲嘢问下佢啦，因为话晒佢都送过礼啊，系咪先，对唔对？咁啊，嗱，重新多一次，后张相真系佢嚟噶，再唔系靓仔嘅佢 ，OK？ 嗱，咁啊，嗱，今日咧，靓仔都有时都会吓，俾啲吓亲人嘅样嘅，系啊，嗱，今日咧，咁就今日实在太多嘢要表啊 ，OK？ 嗱，表得嚟咧，我哋有 point 嘅，嗱，咁其实咧，今次有个好大严重嘅漏洞啦，咁就其实咧之前讲紧个阵法上互黑啦，台长我哋都其实都安排咗好多阵法上啊都互讲啦，系咪？咁台长问问你先，你冇玩譬如我讲个例子俾你听，卡路士佢远射劲唔劲先？喺我哋嘅年代，你觉得？卡路 B 梗系啦，卡路 B OK 啊嘛，喺你心目中 OK 嘅系嘛？卡路 B 梗系强系啦。咁如果我同你讲佢平时一场射一两脚，咁我讲真实喎，现实喎，即系90分钟射一两脚，你觉得如何啊？呢个合唔合理啊？唔止添嘅，系啊，正常就唔止啊，系咪先？当年喺皇马差唔多系啦，佢喺度就系佢射啦，基本上佢射噶嘛，系咪先？老凤系佢噶啦，系啦。咁如果同你讲台长，嗱十个攻势，如果有九个攻势都系远射咧，都系卡路士射咧。啊！嗰啲叫鸠射，嗰啲叫鸠射系咪？嗱，就系咁样啦。咁其实咧，我哋过往嘅杯赛咧，就即系过咗去嘅杯赛就系四十星杯啦。咁啊，开头以为相安无事，以为官方会做一次好事啦。跟住咧，点知都系濑嘢噶。佢点都系濑嘢噶，我唔知点解佢系啊。佢点都嗱咁，其实咧，在于四一二三呢个阵法啊，台长都唔识，都讲到识啦，讲咗咁耐系咪先？四一二三系目前系大班人用噶嘛。咁其实星期五咧，我哋个群组已经收到有人话。四一二三个阵式发动好似变咗、哦，平时系中出射球噶嘛，变咗两边斩波、哦，咁我开头都冇怀疑嘅，因为你知道我冇打啊嘛，台长系咪？咁跟住咧，去到发展到星期六日啦，就发现有人咧又好用咗一个好特别嘅阵型，就发动咗一个勾射嘅情况，就系、是、所有嘢都系卡路士射，所有嘢都系舌仔，所有嘢都系巴洛斯维特射，连个黑壁啊，三十 level 冇乜点个射门力嘅，都系乱咁射。咁於是就发起个两个情况啦。第一个情况就係咩呢？个个都用嗰阵。係。射爆你。係。ok, 獅子80 level 都会射到佢武器。正路啊咁射法。你话你九个公式都喺度射喎。冇错。乜都射啦。跟住呢另一个情况就係咩呢？大家研究有啲阵法去黑佢。於是就出现11个后卫嘅阵式啦。嗱呢、這个唔讲住。嗱咁其实今次其实出现咗一件几得意嘅事㗎。咁呢完全 out of control， out of control 之后，好似当年 WCF 咁最黐线嗰时啊！冇错，你打11个龙门啦，系嘛？真系901啦，系将卡搭到901啦。嗱，冇错，嗱，咁我哋讲嘢讲证据啊嘛，嗱，咁我哋就今日就 live view 去做一次测试先。嗱，今日维护完啦，究竟佢 fix 咗呢个问题未先，或者佢冇修改先？好啦，咁而家我就决定打一场啦。好，台长麻烦转去 live 嘅频道啊。好啦，嗱，呢个阿坚系小弟嘅。啊，咁就嗱，我牺牲宝贵嘅六点啊，去同你做场波，踢场波望望。嗱，咁而家我系内建咗，根本就系三四一二呢个当日，即系依星期六日特行期到100胜嘅阵式啦。因为系优势嘅阵式啦，大家明我讲咩啦，系咪？嗱，咁我哋屌人要屌得有理啊嘛，咁我哋就实放打一次先，睇下佢究竟有冇问题而家。嗯。嗱，咁啊，传说中啊，官方系 fix 咗噶。
系传说啦吓，但佢冇公告噶，咁即系身有事啦，系咪？定系其实就系当年阿不死鸟嘅一百场全胜嘅理由咧？哇，咁啊大镬咯，咁我哋屈错佢咯，大佬系咪先？好啦，你啦，嗱你见到啦，阿 Lewis 咧就将所有能够射得出嘅都排晒出嚟噶，系嗱，全部阵法可言噶，呢、這个纯粹射得嘅人，纯粹测试嘅啫。嗱，尼马史内达、中村俊辅、巴尔斯图达斯洛尼、派路、兰巴达姆啦 ，OK。咁啊 ，ready go， 好啦，咁我哋对一试一次先 ，OK。嗱，有人因为有群组仲话有人系，即系官方系冇改到噶，咁我哋实测一次就得啦，系咪？嗱，我哋对住黄马观众啦，罗斯落嚟大波啦，出波啦，一出波斩出嚟嘅时候，好啦，哇，大卫斯话一顶啊，争啲入啊，好在龙门救到，好啦，跟住咧就来啲少少进攻啦，跟住中转换弹俾阿豆，林伯达，哎呀，哇，竟然负四啊一都能够射到门啊，呢、這个真系冇得顶啊，林伯达。你讲波嚟噶，好啦，到时啊呢、這个正常啊，一定入噶啦，一定入噶啦。好啦，跟住对方攻势啦，后脚吊上嚟啊，咁顶嘅时候咧，一弹弹咗奥迪加呢个废三星啊出咗嚟啦，唔系废六星出嚟啊，我当佢三星。废中废。咦，都电脑攻到你喎、啊，攻到噶，未到咩、啊？嗱，上半场五个嘅攻门仲未见到有勾射嘅情况出现啊，嗱，跟住好啦，打埋下半场啦 ，OK。嗱，唔好话我哋屈佢。哇，有巴达敲碗，下次出街证明报。下次咩啊？下次出明报喎、啊。系出明报啊！我搵到明报翻嚟先。冇啊，公司冇。公司冇。喂，真系唔好意思。系喂，限量版系得一本啫。加证明报买唔到啊，日本。唉、哎，总之执两本翻嚟啦，嗰只日本。好啦，跟住大个点俾士落嚟啦，士落嚟啊，佢唔够敏捷，唔够啊，俾人清咗啊。好啦，跟住嗰边华朗进攻啦，控球差你个华七廿四嘅华朗，弹俾夏沙特，右边敏捷就落选啦，弹到中间啦，中间而家奔斯马咧就跑紧上嚟啦，哇！彩虹射波即刻顶，哇！好在狮子呢一步高啫，唉，好在狮子扑门，都系个龙门系最实际嘅。好啦，巴勒斯塔终于有球，彩虹射球啦，呜！好啦，有一球嘅 ，OK， 多谢，系巴勒高，我个外将。好啦，跟住最后一个攻势啦。哦、都是属于人哋嘅，咁呢个亦都唔系啊远射啦 ，OK， 咁佢仍然系弹俾奥迪加啦，奥迪加仍然系俾人拦截啦，果然系废，三星。继续废中废啊！尼马佢嗱，尼马永远都系见佢漏一次嘅，咁呢个啱噶啦，呢个系啱啊，呢个出现系正常嘅，尼马系一定会漏一次嘅，唔使讲噶啦。好啦，咁啊二比零啦，系嘛，咁我已经成功大胜二比零算咯，成功大胜咗皇马观塘啦 ，OK 嗱。咦，嗱巴打呢我知道唔甘心嘅，我嗱测试多一场好冇，嗱咁就我哋测试完先至屌柒佢 ,ok? 俾多六方你。俾多个机会佢哎呀踢多场啊。咁有啲巴打话晏昼改返喎已经。係啊，但係跟住有群组有六点几，有啲人话仲未改返嘛。係啦冇错。咁、啊、喂群组讲到好夸张㗎嘛，九个攻势八个远射嘛，仲系嗰啲。咁我梗要实测一次啦，系咪先。喂，我哋首先多谢台长啊，多谢台长同我搞咗一个real time 嘅东西，大家先可以实测就俾掌声啊，台长，唉，听唔到，讲又话你讲紧马，然之后讲波啊，老友，大家打两个啪啪啪落去啊，都帮你冇计喎，你长波咁短，你唔用讲马速度讲点得咧，系咪先？喂，我已经好辛苦啊，仲要话我超已经 rap 紧啊，大佬系咪先？好啦，你啦。嗱，仍然系 keep 住呢个三四一二冇改过阵噶。好啦，嗱，咁我哋恭喜啦，呢个系咪叫古真人啊？叫做嗰个读名。诶，断咗。哎呀，断咗啦。OK， 咁呢个咯，翻嚟啦。断咗，翻嚟。好啦，嗱，咁就嗱，其实嗱，咁我呢边就继续 mon 住啦，我自己继续 mon 住啦。嗱，咁其实咧，而家呢个攻势目前咧都系未有射门嘅。嗱，咁啊，因为我自己 Lewis 咧晏昼打过两场嘅，咁啊，基本上系变翻以前咁噶啦，即系冇咗以前，冇咗卡路士射九球。系。你知唔知琴日星期六日系几恐怖啊？台长系无敌嘅，巴勒斯图但系可以射四球嘅。有力咩佢？系啊，射完之后仍然系体力充沛，下半场再射多四球。系啊，嗱咁所以好多人都话喂呢个系笔嚟定乜鬼嘢啦？咁啊呢个唔重要啦。好啦，重点嚟啦。今日趁人多，我哋首先要回复翻我个火气，所以专翻着 Isaac 话我着绿色个人静咗嘛。系啊，着乜件红色今日？嗱，首先。三四一二呢个唔系我哋讲嘅，嗱 Lewis 咧系我都收到好多热心嘅巴打，亦都系后藤真希话俾我听啦，系咪？咁就咧就讲紧咩咧？佢就话三四一二突然间射得好劲、哦，咁于是 Lewis 咧先出嗰个 post 嘅，咁啊出 post 之前咧，
我亦都有自己打咗三场嘅，系印证过，哇，系射得好 Q 劲嘅，坚系勾射嘅。咁你台长都知道，我用开四一二三噶嘛，系咪先？就台长唔打都知啦，大家都一定知啦。咁我发觉咧，由平时嘅小组进攻咧，佢系变咗两边勾斩嘅，系啦。咁呢个咧系星期五打后开始发生嘅，系啊。咁可能系之前嗰次维护令到有咁嘅改变，唔清楚，冇人知道。唔奇啊，系啦。咁於是大家經歷過星期六日邊屌邊玩嘅賽程啦，係咪？因為你要打杯賽，你要打埋落去㗎嘛，係咪？一來啦，二來三輪公司放咗假。唔係，三輪公司放咗假，佢唔會理你啦，係咪先？對唔對？嗱，咁如果佢今日，因為呢件事係大家一齊經歷過㗎嘛，嗱咁有個好處，咁我哋我好開心，我哋個群組係有好多正面嘅討論嘅，譬如話有個 Peter Lee 咧，佢就專登去舉咗好多證，其實咧啊日本都係咁樣嘅，我哋只需要用陣式咧去。对应佢呢咁就 OK。嗱其实我哋好鼓励咁样嘅讨论嘅。係呀唔可以下下都屈外挂系咪先。嗱咁但係今日发生咩事大家知道啦系咪发生咩事啊维护完之后正常返啦。down。咁我哋满心期待佢至少讲两句啊系咪先大佬。董建华当年都讲早晨啊。早个晨出句声话保咗隻鑊。係啦你话、啊、我哋发生咁嘅事系真系有咁嘅事。你讲句唔好意思俾我知俾我哋知道究竟系咪北定系真系隻 game 系咁样样嘛对唔对啊净我有北打呢句点啊你讲句咩官方多得我你先有得一百年升值。嗱呢个有关既得利益者呢、这个系咪嗱讲緊嘅就系、是、嗱今日我哋满心期待佢会修正㗎嘛嗱冇错佢修正咗啦。系啊一句嘢都冇讲到。声都唔仲唔系身有屎系咪嗯。对唔对？喂，出嚟攞个彩都好啊！唔系，乜嘢都唔讲，有你惊佢就行，跟住搏命咁宣传佢嘅新杯赛，嗯，仲唔系新有史？对唔对？系嗱，嚟紧嗱，佢好搞笑、哦，抽奖礼物有只七星嘅阿古鲁，唔系六星嘅阿古鲁，系实际系七星、哦，跟住佢公告、哦，吓台长，唔好意思，你抽到嗰只阿古鲁咧，本身应该系六星嘅。但系咧，我哋俾七星你，俾七星你，咁我哋赔偿，咁就俾三张黄金券你啦。讲埋样都得、啊，喂，即系当大家失忆嘅，琴日冇发生过啊啲事，你明唔明我讲咩啊？喂，第一，大家系期望你对今次嘅事件做啲回应，我哋只需要好清楚知道究竟呢个阵系咪真系咁样设定，定系因为北啊嘛？嗯，只字不提，但系因为举俾错咗资料就赔三张黄金券俾你，呢啲仲唔系新有事？你唔好讲咩成件事就係身有屎佢唔想正面回应你问题点解呀佢正面回应咗啊佢要同杯赛补镬啊嘛。你杯赛打完啦奖品就派完啦而家先有问题不过连续几届都系啦。佢应该惯㗎喇喎。除咗第一二届冇事之外连续四届都有问题㗎喎你杯。系咪先点样啊又要取消排名啊又要 take out 啊又要奖品又要重发啦、啊、佢梗系唔会同你认啦系咪先佢认咗点算认咗又要 loop 嗰所有嘢再嚟过佢梗系唔会同你做啦佢而家呢点呢佢借啲椅哎呀呢度讲错咗唔好意思啊俾返少少嘢你咁啊哎呀大家唔好嘈啦又系嗰个理论你明唔明嗯你中咗七星咩个 record 冇啊豪俾你嘅就而家我仲收爹而家咁嘅官方喂佢当我哋死㗎喎真系。佢喂，我真系唔信佢系肥佬嚟嘅间公司，佢系咪香港电台搞嘅，香港政府搞噶，系六八九噶？呢个公司啊，完全漠视民意，唔似肥佬嚟啲作风。系咯，肥佬嚟最中意屌鬼噶嘛，佢完全冇屌鬼。呢个系咪梁振英搞嘅间公司啊，大佬啊，系咪先？喂，我哋话晒都系俾钱玩啊，系咪先？喂，俾得唔多啫。实质都系嗰句。唔系俾钱，唔系俾得唔多，而系开始反货金啫。系开始反货金啫，都唔使咁样啊，系咪先？嗱，跟住咧嚟紧啊，就有好多问题啦。嗱，做逐样计啊。之前台长你记得我讲过三七星变三星嘅。系啊系啊。跟住今日又有 feedback 翻嚟啦。我哋冇办法去直接补个七星俾你。系。原因系咩啊？因为系统限制，我哋送唔到七星。哇！我听到我份，哇！我即刻着咗啦。我想问你个系统有咩限制？你可以喺杯赛送七星，但系唔可以补偿送七星咧？头先喂，大佬巴打，真系呢个冇得讲呢个。喂，佢完全系作而家系一个玩嘢嘅状态。嗱，简单啲，嚟，即系我同 Louis 都捞过可能饭，
呢啲嘢冇留搞唔到喎。其实你关注唔系啦，喂，大家我同台长都做过 online game 杂志，甚至系真系营运嘅送礼呢啲咁嘅嘢。喂，你唔好当我哋三岁小朋友啊，揿个掣嘅啫，系啦，揿个掣嘅啫。你同我讲，因为系统限制，所以送唔到。系啊，我冇，因为我今日闯缺，同埋啱啱开台前有技术故障，所以有少少嘢 miss 咗。但系呢啲系全部都系官方嘅回答嚟嘅，大家点睇？我真系想问阿巴打，大家点睇？你点睇？你点睇？你讲两句啦。系，咁我点啫？系咪先？对唔对？嗱，跟住仲有好多嘢嚟紧。4123呢个阵，系大家冇 mention 到，因为大家对于嗰个澎湃性冇3412咁夸张啊。嗯，因为本身唔识玩嘅玩家用咗3412咧，都可以美元发财冇得弹，系嘛？立即入波又得，而家入波又得。得咗，而家点啊？而家点？冇噶啦，而家冇噶啦，我同你讲，而家真系冇噶啦，成件事已经系歪咗噶啦，真系冇啦，成件事系啊，即系连续，我谂啊，我哋开台开得算唔密啦、嗯。如果相比起其他香港好多个 YouTuber 或者香港好多打机嘅频道，系咪先？竟然系可以每一次开台都可以有嘢讲啊！即系问候佢娘亲 ，hi 阿 Auntie， 咁 Auntie 几咁唔方便咧，系咪？几咁忙？几咁忙咧？次次都要招呼我哋，系成日都要招呼我哋，系咪先？对唔对？即系 Auntie 唔介意就话啫。唔系咯，咁你我哋觉得我哋觉得都唔好意思噶嘛。我觉得唔好意思啦，成日都揾佢，系咪？系、哎、咁即系搞到人哋受美咁，佢尾姐受美咗，咁唔好啦，系咪？对唔对？嗱，咁而家成件事咧就唔系我哋想噶嘛。第一，佢龟缩；第二，佢唔 announce。第三，本身咁上次开堂咪讲咗话我会称返佢嗰个小朋友官网出嚟㗎。係啊。係啊，佢 delete 咗。係啊。好嘢我觉得佢真係。自制啊，你明知我会抽你啊。堅要俾个自制佢。係啊，呢、這个真係俾个好嘢。嗱、啊、即你可以点讲呢个官方可以我仲可以讲啲咩啊。係。係咪咁有冇巴底有嘢想讲真係冇嘢讲。真係冇嘢好讲喎，去到呢个 moment， 你明白吗？喂，而家佢静鸡鸡 fix 咗就算数。嗯。可能佢哦、我开头当佢啊，我当佢，佢唔够人手，系真系私人公司。OK， 私人公司啊，佢转头同我出个修正公告，派3张黄金券，因为改错名定系派错星咁样。喂，我哋好难理解，喂，点撑你啊，大佬？喂，系你明唔明啊？我哋点撑你啊？系咪先？哇，请到我想请啊，请3个资金嚟吹水，系嘛？请到我哋唔介意啊，系啦，上嚟揼佢咯啊，冇错，系咪先？嗱，磁力讨论区嘅朋友有福啦，因为咧废王子已经应承咗上嚟啦，系啦。咁、嗯、但我仲未请到不死鸟 ，OK？ 但系如果嗰个 GM 上嚟解话咧，我哋应承你。唔即刻揼佢，我哋事后揼，都系讲完先，但系佢唔会上嚟啦，系咪先？明知都俾人问候啊，娘亲佢仲上嚟，佢娘亲唔得闲啦，已经仲得闲应付我，政府大家都够死啦，都够死啦，系咪？嗱，所以咧，一间我哋有一人一信嘅联署大行动嘅，嗱，我哋唔会喺 Facebook 做嘅，我哋一间我哋有个格式，我应该会再讲噶啦 ，OK？ 但系今次呢件事咧，我哋有个几好嘅我哋即系我哋证明我哋嘅群组嘅人咧，其实系算唔差嘅质素。嗯，因为咧出咗好多嘅 post， 特别系嗰个 Peter Lee 嗱，我唔姑勿论佢嘅说法系正确定唔正确，但系佢的而且确同埋一个叫 Dicky 嘅玩家，佢提出咗一啲阵式，譬如3313啊，一啲三后卫嘅阵法咧，系令到大家系可以避免。当时系俾人勾射死嘅，系啦，因为佢提出咗两个论点啦。第一个论点就因为要有所有后卫或者所有防中都要有奋勇蛮、奋勇铲截，因为咁样佢先至能够集嗰个嘅远射嘅，系啦。嗱，因为之前 Lewis 提过啦，其实远射系无视防守噶嘛。咁但系 Dicky 同埋 Peter 咧，佢提出咗一个论点就话有奋勇抢截嘅技能嘅防中或者系防后卫球员咧。原来佢系可以集咗远射嘅，系啊，咁我觉得系合理嘅，就咁听合理。但系而家今日唔会研究住，因为等Peter Lee， 我专登推翻佢嘅 post 上嚟嘅，大家可以睇下睇下啱唔啱睇。OK， 嗱、冇恶意嘅，嗱、绝对千祈话 Peter， 如果有睇我节目，我的其他节目嘅话，我绝对唔系要抄头转账嗰啲，只不过我想推翻出嚟俾大家讨论下啫，因为好难得啊，有啲咁热心嘅玩家，当大家都俾鸠射恰到。恰到体无完肤嘅时候，竟然系有啲咁好嘅 post 令到大家输少啲 ，O 唔 O K 啊 ？O K O K 啦，系咪先？咁佢都算唔错啦，系咪？大家可以睇翻 Peter Lee 同埋 Dicky Chan 嘅说法啦。O K， 嗱，呢个系开放平台嚟嘅，
咁大家千祈唔好吝惜你嘅言语。咁当然啦，咁一个论坛或者一个群组，当然有啲好极端嘅分子或者有啲好唔友善嘅人㗎啦，係咪先？咁我都睇过啦，我都批俾人批评唔少啦，係咪先？咁有啲人呢就成日都怂恿你嘅，即係好似我见嗰个 post 台长话咩Peter Lee 喺度讲嘢嘅时候，有啲人会咁讲㗎喎。喂，你唔好讲出嚟啊，而家众怒难返啊，你咁讲你咪由得佢哋死囉，嗰班戆鸠仔佢哋又个官方改，其实根本就係咁，你由得嗰班戆鸠仔死啊，即总有啲咁嘅人㗎你话。係啊，咁我哋唔好理佢，我哋 keep 住我哋一个良性讨论就得㗎啦，好冇，我哋要提升我哋呢个群组嘅質素啊，我估唔到啊。到达咗2000人嘅，今日本身系谂住有个 party 嘅，点样开倾又俾人打到入厂，跟住咧因为太嬲啦，又开咗呢个露屌嘅台，咁我希望下次2000人呢个我哋，然后一集啦，到时开个 P 啦，大家上嚟食下嘢饮下酒咁啦，好冇嘅？好嗱，咁就今日解决咗几个问题啦，咁就。火气好重嘅，之后慢慢再讲啊。Okay. 今日七星变三星嗰度咧，咁我都唔再讲啦，因为你要出火出声啊，我即刻揿掣啊。我哋得你陪我啫。OK， 嗱，咁啊，我希望七星变三星嗰度尽快帮大家争取到解决啦。咁啊，嗱，三四一二咧，其实已经改好咗噶啦，大家唔好再收购啦。Lucas 喺之前掉咗个胶铺出嚟嘅，巴迪高加士落嚟，加士内达10000蚊嘅。大家知道我讲笑啦，我最中意讲笑系咪？仲未有人答到我问题啊，所以攞唔到保方啊。个问题就系、是、究竟香港政府系边年边月边有发牌俾香港电视咧？咁就可以答中嘅话，就可以得到我只保方噶啦。系、哎、呢、這个谜嚟嘅，好嘛？Talking 好好休养啊！喂，大家记住留意下 send 啲嘢俾阿 Talking 啊，问候语啊，唔该。因为佢肿得好紧要咁样，希望见到靓仔样同我开台嘛。惊大家都系问候个娘亲嘅啫，系喂，唔关 Talking 事。好啦。好嗱，咁啊有几个重大消息要宣布嘅。首先嗱，我呢个未经证实嘅，但系咧已经有好多流传噶啦。Android 版下个月面世啦，唉，正路啦，系咪先？嗱，咁就正确发售嘅日期，即系上架日期咧，就有待公布。诶，10月31号咩？我唔知啊，嗱，我真系完全唔知道啊。嗱，咁就我就希望系可以早少少啦。咁啊，因为。大家想玩 Android 版想玩嘅人实在太多啦，咁就我希望今次 Android 版佢唔好濑屎啦，即系通常 upgrade 版，因为佢今次嘅消息系讲紧咩咧，就会同埋 1.2 嘅 version 一齐 update， 两边都系啦，两边同步 1.2 嘅，咁、就你知道通常一咁大嘅 patch 个永远都系濑屎噶啦，系咪？我哋作为行内人，我哋净系每个礼拜更新都成日濑屎啦，好似佢咁啦，系咪？唔系，我真系完全唔睇好啊，佢今次咁大嘅 update， 再加埋 Android 版同步释出咧、我真系唔知咩情况。预早会濑嘢啊！系啦，嗱，以日本嘅做法咧，通常分 server 嘅，系啊，稳阵啲，系咁而分 server 亦都系对 Android 版嘅人公平啲嘅，系啦。咁但系我唔清楚 iOS 呢边佢自己由 1.1 去 1.2， 佢会唔会濑屎噶嘛，大佬系咪先？日版就冇，好似冇听过濑屎。系啊，但香港官方就香港官方就你叫佢濑少阵屎啦，系咪先？你已经好开心啦，系咪先？仲有啊，喂，有朋友有巴达讲啊，讲咗个好好论点啊，系佢实佢派30张黄金券都冇意思噶，嗯，你咁黑人憎嘅官方，咁即系咁鸠嘅官方，佢全部咁废嘢，全部同佢调低晒机率，你咪一样，咪系咯，系咪先？你又讲，喂，俾30张你，我揿低机率，咪30张一升咯，咪30张一升，咁你多30000蚊咯，系咪先？咪即系佢哋就系咁样样，你明嘛？而家个情况就系、是，首先不闻不问，冲咩？如木混珠啊，咩滥竽充数系嘛？混过去，混水摸鱼，系咪先？嗱，我真系对于今次3412呢个事件咧，就完全暴露晒而家佢官方嘅态度。第一，漠视我哋嘅要求；第二，混水摸鱼，如木混珠，滥竽充数。基本上有关呢啲成语都啱佢使噶啦。大家仲货金嗱，我见到我哋群组咧，今日因为更新咗个扭蛋啊。嗯，已经有大量嘅人 ，OK， 新 player 出嚟啦。唉，首先我要代官方多谢呢班老细啦，系咪？嗯，因为有佢哋咁嘅忠心嘅支持，咁间公司先至可以营运至今嘅，系咪？咁啊，多谢佢啦。
我都会好讲。可以讲咩啫？仲可以讲咩啫？啲加斯居尼啊，嗰啲全部今日嗰啲 player 出晒嚟啦，已经七星嗰啲卖紧啦，个群组已经系咪先？放紧啦，攞货紧，已经玩紧啦。加斯居尼系咪先？虽然加斯居尼唔系好似争个啤酒樽啊，大佬，唔系争个威士忌樽啊。呢样就冇计啦，俾画个威士忌樽俾佢嘛。但系如果老屎忽好似我啲睇波嘅，知道加斯居尼系走鬼嚟啦。咁我哋喺个即系我哋希望我哋嘅群组发挥到作用，系其实系帮到成个嘅玩家噶嘛。无论系磁石讨论区、高登讨论区、我哋讨论区，其实我哋唔货金，佢哋就要做嘢噶嘛。咁我知道啊，高登都好多巴打仍然系 keep 住货金啦。咁我哋冇办法避免嘅。咁但系我哋希望我哋群组可以发挥到少少功用啦。如果唔系嘅话，大家好似都系即系而家个情况，大家我明白大家心情啊，好似等跳船咁样嚟噶。系等噶啦，应该有啲跳，应该跳已经跳咗好多。我知道，因为我好多 at 咗我嘅玩家已经系咁 loop 日文嗰个邀请码啦，已经。啊，我就唔知道发生咩事啦。咁今日仍然吸引到好多嘅人货金啦，因为有好多打手，我相信有打手入咗嚟个 group 啦，因为系咁铺七星图啊。OK， 系咁铺啊，你明啊？我就真系唔信啦。我真系唔信，系啊，但系我哋冇办法厘清佢咪打手噶嘛。咁大家，你嗰啲打手好基本嘅啫，嗰啲五毛系咪？啊，冇五肉五毛，又五毛俾多佢，咁样佢哇好易中啊，哇抽咗两次就中啦，即系嗰啲铺大家要小心啲咯。即系如果俾佢哋咁样就勾到你嘅货金，我宁愿你去买，你真系俾钱，你都唔好益官方。我只可以咁讲咯。如果唔系大家呢只 game。仍然系咁落去，嗱，外挂问题仍然系冇 fix 到啦。U 磁力讨论区已经证明咗啦。知唔知老冲大家有听过老冲啦，有听过打一啦。台长，之前有个玩家，我冇提过嘅，连尼卡咪奖品嚟嘅，系啊，冇得买，冇得食人噶嘛，佢五日就60 level 啦嘛，系啊，最新消息，佢八日就已经80 level 啦，爆咗。咁你点啫？跟住佢自己，佢好醒目，佢铺晒自己。货金嗰啲记录出嚟，跟住啲人就话你系咪脑残噶？你货金都可以用外挂噶，冇关系嗰两嘢，系咪先？唔知道大家知道我讲咩啦？大家可以 follow 下老冲呢个咁嘅玩家，嗰只连尼卡已经80 level 啦。咁你点打啫？你点打啫？喂，都系嗰句，啲左家唔好喺度发功啊！唔系讲紧系咪劲一定外挂，而系讲紧你都唔知佢系咪外挂，官方又唔俾反应。系咪先？改咗北，即系中咗北，改咗嘢又唔出声、，fix 翻啦，又大又唔出声，系咪先？你仲系身有屎，系咪、绝对系身有屎啊！所以 Lewis 咧，我唔会建议大家跳船嘅，因为跳船唔系好方法。我哋 keep 住玩 ，keep 住屌，keep 住屌，keep 住唔好俾钱。喂，佢需要发啲资源咯，系咪先？因为佢需要发要营运噶嘛，系咪先？我哋开100个 account 执爆佢，系咪先？唔系呢度讲笑啫，开唔到100 account， 因为绑死嘅。大家除非买一个100个 iPhone 啦，好啦，咁此地无银三百两就梗噶啦，拜拜啦，系咪先？咁点啊？系啊，嗱，咁大家千祈唔好离开啊，因为应该我哋嘅片尾咧会发动一人一信嘅行动啊，大家集合大家巴打力量啊，我哋一齐要令到官方要至少对我哋重视我哋嘅说话先啊。好，咁啊入今日嘅正题，喂，北到咁啊！有巴拉提寻日麻美能力大爆发喎、哦。哦，系啊，有张图呢系麻美，嗱，因为本身嗰个玩家已经出咗嚟澄清㗎啦。系。佢话佢自己睇冇嘢嘅。但有张麻美嘅图呢，佢能力系48万几囉。跟住巴拉就话哇龙珠啊。咁系咪100亿能量战士啊，大佬？咁啊，嗱，48万劲过夫嚟，已经劲好咗啦。跟住嗱，因为对赛嗰个巴特 cap 咗个图嘛，跟住话，佢话当时佢嘅情景系点咧？个麻尾咧系个箭嘴向下嘅，系都系仍然可以用头锤 SM， 用头锤 SM 咗佢嘅，系啊，仍然系可以赢嘅，系啦，咁就。唔知道嗱，但系嗰个玩家澄清咗话佢自己睇冇事啊，咁啊，但系边个知啊？系咪 ？Who knows？ 官方都唔知道，我哋会知道。佢有 cap， 佢又冇 cap 上去先。官方都唔知道，我哋会知啊，系咪先？对唔对？嗱，咁就唉，算啦，我都。总之北到傻啦，呢几日就。北到傻晒啦，系咪？等我饮啖水先啊。冇一定啊，果然系同你讲系翻五日工啊，你个人话。Five days work， 系咪？你出事，例出。
老讽到咧，好讽出事。好啦，嗱，今日就唔可，因为唔想讨论，即系唔想浪费大家嘅时间啦。今日希望大家讨论下，答下大家问题。好啦，嚟啦。首先我哋讲到加利夫巴利先啦，好吧？好，咁我落加利夫巴利张图先。你放心啊，我唔会弃船噶，啊，我哋会同大家边屌边玩。好嗱，咁啊，首先我就唔明白，因为好多巴打同我讲呢隻嘢啊，佢话啊版主。我抽到㗎喎，但係點解好似放極都放唔走㗎，佢係咪好廢呀咁樣。係啦。首先我話俾你聽，加利夫巴里呢係值一億嘅。係呀，佢已經出返嚟啦，喺皇馬琴日踢嗰場。佢冇斷到嘅隻腳 ,ok? 大家之前屈咗佢啦。但係呢佢琴日嗰場真係冇乜表現，咁但係佢至少可以。咁琴日上咗邊個得咁。冇咗對巴塞冇辦法。巴塞馬死隊。但係佢有踢波喎，咁即係證明佢唔使再坐冷板凳係好事嚟嘅。ok?好，但我首先要睇睇佢技能先。好啦，台长有冇读读佢技能啊？技能啊，等等啊。有巴打要问咧，喺度问得噶啦，跟住台长会 cap 低咧，佢会帮手问我噶啦，放心啊。叠压精准。系啊，叠压精准。嗱，咁啲人咧抽请呢只嘢啦。嗯。佢就话啦，佢作为一个后卫，佢冇防守技能。嗯。你点睇啊，台长？得个叠压。做闸咯，系啊，嗱，咁咧，首先要知道，其实做闸咧有好多只都冇防守技能嘅。首先，我哋嘅丹尼尔阿维斯啦，系啊，本身佢喺巴塞其实佢都冇乜防守噶啦，可言噶啦，佢都系得个勾跑喺度追下人啊，铲下人啊，跟住碌下地啊，跟住揞下面咁嘅啫。嗱，咁佢本身喺 in game 嘅设定，佢都系得远程射击、搭下进攻同埋精准传球噶嘛，但系七星嚟喎。系咪？嗱，咁佢加利夫巴里其实咧，如果喺正常嘅逻辑嚟讲咧，其实佢系打晒左边或者右边嘅一辣嘅，系啊，即系譬如由上面嘅 wing 全左全右，侧锋right midfielder， 跟住就去到right 嘅 DM， 跟住去到闸，咁样即系总之系一条打单边打晒上去嘅，咁因为呢个技能亦都系咁样样嘅。嗱，因为三四一二呢个嘅阵式咧，人延伸咗个讨论出嚟，大家睇翻 Peter Lee 嗰、那个说法啦，佢就原来快速解唔系原来搭唔系搭话再攻，系嗰个奋勇拦截啊，系可以集到远射嘅，吓 ，OK， 嗱，咁但系而家个说法就系讲咩咧？有奋勇拦截，你唔摆中间咧，原来都系冇乜用嘅。因为奋勇拦截所对应嘅技能咧，会系远射啦，或者系致命中出等等嘅，系啊，就唔包括可能嗰啲咩，唔包括嗰个叫做出波啊、精准传球等等嗰啲嘅。但系嗱，呢、这个说法未经证实噶，嗱，所以咧，我只可以讲加利夫巴里咧，你抽到嘅话咧，其实好好用嘅，你咪当佢偏锋咯，甚至系打中场都得噶。但我哋要强调一点啊，台长都成日强调一点嘅，我哋唔知道佢暗哑有冇减成，呢、这个 DF 打中场有冇减成，呢、这个系唔知嘅 ，OK？ 但系佢嘅技能嚟讲咧，绝对唔废，因为佢两样三 level 嘅。你如果夹硬要说他没有防守技能，对的，对的，确实冇啊，这是对的，系啦。咁如果你冇人拣，你可以打佢做中场噶嘛？踢中场咯，踢中场先咯，踢中场先咯，你当系出波用啊，传波用咯 ，O K。你冇翼嘅咪怼佢上翼咯。系啦，嗱，所以我系极度建议大家系当佢翼打嘅，当佢翼用嘅。咁如果真系去到后防好空虚嘅时候，你先至要揾佢落去顶一顶咁样咯。所以配点方面咧，我系建议大家可能二对一咁样嘅，两点助攻力，一点敏捷 ，O K， 一点防咁样咯。但系我唔建议大家喺20 level 之前都点防嘅，因为你放喺后面呢其实大把选择啦，后面你艾士利高尔都好过佢啦，如果要计防守力嘅话，艾士利高尔 Ashley Cole 嗰个初始值仲高过佢好多添，高过成10点啊，咁、你如 Ashley 其实都几好用㗎，如果但系梗系两边快放啦，好似当年曼联咁，一边杰斯一边碧咸，哇，虽然唔系快翼，碧咸唔系快翼，但系都几好用㗎出波系咪？所以呢只嘢冇嘢好讲啦，因为我自己用紧。系啊，我都唔明白点解话放唔走，呢啲放唔走唔紧要，自己用啦。包保嗱，佢成日出波俾巴迪高顶噶，系啊，我哋而家可以嗱，因为有好多巴打而家先入嚟啊，我哋一阵间再讲一讲，再讲翻三四一二呢个技能 ，OK 啊，咁唔好理佢住啦。好，咁巴里有咩问题对呢只嘢？
冇啊，唔觉眼。有问题问下对方你。主攻使唔使加防？我头先提咗啦，廿level前唔好谂啦。啊，level前唔好使加防啦，你加晒加晒敏啊，或者加晒传先啦。加向攻嗰边先啦。系啊，等佢可以发动到，你用到佢技能先啦。因为你加防而家用唔到佢，佢冇技能啊嘛。系咯。系啊，你加传，你加敏，佢用到佢技能先啦。我觉得呢个系好重要嘅，先后次序问题啫。因为你呢只嘢练得嘅，你都唔会30level 就停噶啦，系咪先？至少40level。有巴亚担心啊，蝶亚摆中场会废咗木工。嗱，蝶亚摆中场 ，Ish 已经讲咗啦。蝶亚进攻如果配合超级头锤咧，系有效加成冲顶嘅。但系巴里冇超级头锤啊嘛，所以你基本上你就唔使考虑摆中间嗰啲嘢噶啦，因为你基本上都对应唔到技能，你直接喺边度出波啦，即系俾佢专心做一样嘢啦，咁就 OK 噶啦，系啦，唔使谂太多，因为呢只基本上都冇得谂太多噶啦，都系翼啦，都系翼噶，一定系翼噶，全翼啊，即系总之系左边闸、右边闸对上嗰啲位全部啱打噶啦，一嘢扫上去得噶啦。好，问哇问咗几次噶啦，敲滚碗啊，系你问埋答埋先，六星卡云嚟，嗯。3223正宗点俾点。卡文尼喂个技能讲埋技能出嚟啊，唔系字典啊大佬。死角超头锤远程。打正中间啊，嗯。嗱睇你对远程有冇好似之前咁爱戴啦，如果你冇嘅话呢。有冇有爱。有冇爱啊，冇爱就算啦。嗱如果冇嘅话，我觉得你加头同判啦。判同制啊，即系判同制空啊，系啊，做翻个正中锋要做嘅嘢咯，我觉得系啊，你唔好佢，因为佢冇致命一击咧，你攻中冇乜用噶，攻中你即系冇办法缩佢落去打攻中啊，系你直接即系做翻一个正前锋4-2、4-1-2-3或者你3-3-2、3-2-3嘅正前锋 striker 个位就得噶啦，系啊，如果有人帮你射嘅，如果你有譬如好似有射落嚟或者有巴神嘅，咁你咪可以唔使加射门力柱咯，你可以集中加头，即系加制空同加判。顶翻个位，咁就可以令到成队波多啲进攻模式啊！你明我讲咩啊？嗯，好，咁嚟啦，咁啊，巴里，我建议大家有一只啊，如果市价咁平，大家不妨收一只啊。不过如果你哋有阿士利高二嘅话，其实都唔使再收啦，因为其实好多选择嘅，只不过冇得选择之下平平地，我见群组有人收，有放150蚊啦，吓啊，不过150蚊包转会，我觉得好抵嘅，系啊，如果150蚊包唔包转会咧，咁就要考虑啦，好唔 OK？好，我以上货我有持有噶，OK， 好啦，哇，讲咗成8-9个字，好，嗱，今日要讨论一个技能同点数嘅问题，嗱，今日依嚟落嚟依15分钟、20分钟咧就系好重要啊，好重要啊，好，嗱，今日以下嘅信息，请关注以下信息，技能有分3level，而家有分4level啦，系啊。点数有分初次值高初次值低啦，唔使讲啦呢啲系咪。嗱咁成日会跌落一个陷阱嘅。好似大卫斯华咁样。嗯。高技能。低点数。系。OK。对应位唔啱数。系啦。有啲就咩呢，高对应嘅点数。但你负低。但你负低。OK。咁呢除非你近排踢啲杯嘅奖品系唔错嘅，即係六星嗰啲都去333啊 ,33 甚至系443咁样嘅 ,433 咁样嘅，即系连尼卡咁样。其实好少系真系要去到好梦幻嘅球员呢先至可以做到高点数又高技术㗎嘛，即系又高 skill 㗎嘛，嗰啲就即系机会就不是我们的啦，系咪先，呢啲我哋只有葡萄卵的份儿啦，系咪先。所以呢当我哋要取舍嘅时候呢，而家有个新说法，大家我哋今日讲嘅嘢呢有部分是证实咗嘅，但我希望大家讨论下，反而是希望大家讨论下我想带出个问题。第一件事技能是有对应嘅。嗯。OK? 即係致命一击致命中出是会对应奋勇拦截嘅。所以你有奋勇拦截嘅防中呢你就可以集到致命一击㗎啦。嗯。OK? 呢个证实咗系㗎啦。另外梦幻射球或者是梦幻嗰个咩Fantasia 梦幻射球是对应快速解围的，因为那个 counter attack 打上来之后呢，你永远如果有快速解围那些呢就有人抢了你的球踢走的、OK? 那这个也是的，那未被确定的呢就有些什么呢，就是远程突击啦、Peter Lee 和 Dickie 所讲的，其实远程突击都是归落去奋勇拦截的，即是当你射门的时候他埋去拍他、是的，即是我们踢球或者打篮球讲的拍埋去防守佢咁样嘅，嗱呢个未被证实嘅。好啦，咁跟住
出波，两边出波啦，两边出波，佢可能系嗰、那个咩精准射球啦，嗯，精准射球咧，暂时未揾到对应嘅技能嘅，系啦，因为我未揾到，大家可以讨论下，因为当譬如当派路派波，即系四十五个出波嘅时候咧，佢因为发动到都会有彩虹嘅、嗯，我就暂时未见到会有人埋去袭佢嘅，反而系中出派两边咧就会有人 follow 佢跑去。咁去襲佢嘅，咁嗰个应该系奋勇拦截啦，但我唔知道，大家我哋可以讨论下啊。如果讲緊成件事，我哋有个重新嘅个概念，当我哋打呢隻 game 嘅时候，梗系高点数越好啦，系咪先？正常去睇，正常都系啦，系咪先？喂，我射门嚟100，我梗系冲够个200啦，数值派，系咪？数系咪先？其实打机一定系咁噶，即系如果系如果讲呢个有佢俾你点数嘅游戏，佢梗系大家一定系咁理解噶，系咪？但系如果同你讲，如果今日突然间同你讲，你射门力啊，假设嗱讲多次啊，假设致命中出系对应奋勇拦截啦 ，OK？ 嗯，假设啦，我有奋勇拦截嘅，我就一定系集到致命中出。嗯，集咗先啦，啊、已经。咁如果我冇奋勇拦截嘅话咧，我就集唔到致命中出。系啊。咁成个嗱，大家明白我讲咩嘛？喂，咁究竟而家系斗点数定斗技能咧？嗯，系嘛？台长知我讲咩嗬？嗯，有少少混淆嘅而家。嗱，点解咧？嗱，但我哋概念就系、是，我哋可能100控嘅，100个控球力嘅。咁我派牌派彩虹，我应份噶嘛？系咪？系啊。我点咁多做乜春啫？系咪先？咁而家调翻转唔系，我只需要对应有防守技能嘅话，嗯，成件事就平手咯。由头嚟过咯，系喂，咁我点唔点好啊？嗯，台长明我意思嘛？老点定俾人点啊？咁我点唔点好啊？仲你话喂，你只需要有对应嘅嗰个咩？对应嘅技能，嗯，咁成件事就平手噶咯。嗯，咁我想问一下，嗱，好简单啫，我派到100个制控球力，我派出嚟，我唔好理佢加成唔加成啦。如果阿 B 爷你嗰隻嘢冇技能嘅，咁我100我就直插去中间就过咗啦，唔使烦啦，唔使烦啦 ，OK。跟住嗱，调翻转计啦，嗱，因为冇嗱，呢点我觉得有个疑点嘅，系一系你技能对应啦，嗯，你技能 A 对技能 B， 嗯，喂两方都有，系咁就食咗噶啦嘛，啱啊。咁余下嘅就系、是、喂计翻你本身个能力值，或者调翻转计你能力值。高低去令佢发动㗎嘛。係冇错。即係一路讲个口臭啊呢点就。啱、嗯、啊。喂我点个100控俾佢。或者我靠加成升到100控俾佢保证出中出嘅。嗯。对住个我又系加到100防或者相对嘅能力值我保证出呢个拦截嘅。係啦。咁点督呢条数。嗱冇错。即係乜都跟得入嘅盾。同乜都打住个盾，唔系 sorry 你，系乜都吉得穿嘅矛，同埋乜都嗱个躲住个盾，咁吉埋会点咧？系啦，我哋就讲呢样嘢啦。呢个矛盾位又真系，因为其实首先我哋要知道一样嘢就系过咗100点发动技能嘅加成系明显嘅，呢个系官方亦都系日本玩家证实咗噶啦，系咪？系啊，我哋好啊，头先讲咗啦。咁而家变相就系咁啦。如果系无敌嘅刀同埋无敌嘅盾困埋系点咧？而家就大家要谂下呢样嘢啦，即系托日哥嘅问题，冇错。嗱，因为我哋而家阿 Lewis 系好怀疑啊，即系越嚟越 study 嘅时候就越嚟越怀疑，究竟系发生咩回事？嗯，因为有样嘢有个疑团系解决唔到嘅，嗯，就系负数入波，系咯，负数就入到波嘛，系咪？嗱啊，请关注以下信息啊，嗱，如果冇听过嘅话，我再讲一次，前面嗰啲唔讲过 ，OK？ 当大家有相同技能嘅时候。咁我哋对应技能，对应技能，咁我哋咪靠点数多囉，系咪？你可以咁睇啦，系咪？嗱，咁相对有对应技能，好嘅，打和，跟住咪斗点数啦，系咪？咁点数都相同，或者争好少，争好少，咁咪数值对减啦，系咪？照减啫嘛，系啦。但系成日发生嘅就系咩咧？就系、是、负数入波嘛。减得咗，对方大过你，好明显系。明唔明啊？嗱，所以咧，而家我系极度怀疑咧，我系极度怀疑啊。可能我哋 day one 整俾人就俾人困咗，认真嘅嗱，我未证实，我会设法去证实，只不过大家讨论下啫。你点你因为你我 Lewis 谂咗好耐，你点都解释唔到负数入波呢样嘢。系啊，
只有一个可能性。听到我都厌啦。只有一个可能性，就系发动技能无视点数。唔奇，其实唔奇嘅，系咪 ？All of Silvers 嘛，成日都讲噶啦。明唔明啊？或者系两条数分开计啦。系啦，嗱，但系在于基本嘅 human right 人权咧，你就算而家大家都享受到嘅，譬如我点高射击落系真系射得出噶嘛，咁呢个系证实咗系唔需要怀疑噶啦。系啊，只不过我哋谂嚟谂去 ，Lewis 谂嚟谂去唔明点解会负数入波咧，就系、是、只有一即系谂嚟谂去只有一个可能性嘅啫。嗯，就系、是、发动技能无视点数。嗯，无视技能，无视对方技能，唔清楚，唔知道，讨论下我哋好唔好？讨论下。如果又或者嗱，我做个假设啦吓。嗯。即系头先提过个问题系两方面都点到够高噶啦，系啊个数，即系发动率已经加成咗啦、连发动率都加成埋噶啦。嗯，喂，我出个中出，嗯，跟住对方个拦截，但系唔系计咗个技先，而系计咗双方个能力值先。系嗱，亦都系其中一个可能性啊，系咪？嗱，因为咧，我哋忽视咗一样嘢嘅，我哋个团队总攻击力或者总点数啊，系一定有关系噶嘛？会啊，即系你个队啊，你个队啊，即系你4800点嘅队一定系劲过3800点嘅队噶啦。但系从来冇人知道究竟佢咁高 level 嘅队或者咁高点数嘅队整体会有加成噶嘛？呢个唔知噶嘛？差争几远啊嘛？系啊，唔知噶嘛？系咪先？对唔对？嗱，咁所以嗱，呢个第一个疑团解释唔到点解负数会入波啦，系咪？咁啊，唔知道，唔清楚。跟住再嚟啦。龙门发动技能是一定救到的。是 ,super safe 是无敌的。那就是更加证明了我们讲的东西了。嗯。是不是明白我这样明白。台长明白我这样我们很清晰的思路是不是既然 ,okay, 如果假设技能发动不会无视点数或者不会无视其他技能的话、怎样解释龙门发动到一定是接得实先 ?super safe 保证救到、大家尼玛成日试过尼玛盘到埋去龙门已经300几啦。嗯。因为这个艾达着住星星冲出嚟就乜都够晒噶嘛？系啊，呢个点解释啊？系咪嗱？所以我哋又即系普方点解？因为有只呢个 super safe level 4有咁值钱啦。冇错嗱，所以越嚟越就怀疑我唔知系咪全部，但系一定嗱，首先证实咗个龙门发动技能系一定系无视能力噶啦，唔使讲啦呢样嘢。嗯，无视能力差。第二，会唔会有其他技能都系有相同效果咧？嗯，或者其实大部分。啲专用技都有咧，好似麻尾石，冇错啦。咁如果喂，即系都分去第一集噶咯。系啊。如果麻尾专用技系无视点数啊，即系大家唔使点问咯，你明唔明我讲咩啊？佢发动到就入，你咁你点嚟做咩啫？系啊。你点射门嗰个啦？你明唔明我讲咩啊？嗱，因为而家越玩越耐，越嚟越，因为加上又玩日版啊嘛，越留意得多 level four 嗰啲技能咧，都系屈机嘅，都系屈机嘅。嗱，所以咧呢、這个我 Lewis 我会再印证，你放心，我会继续讨论，我会继续自己揾数据，但系我有责任早啲同你哋讲，你话我唔想大家去到最尾，嗱，大家千祈唔好当我登 ，OK？ 嗱，我系纯粹分享嘅啫，嗱，亦都之前我有做过 research 嘅，但系因为去到咁大议题咧，我唔敢一口咬定，但系我系好希望大家有冇巴打可以一齐讨论下点解释我头先所提出嘅问题先，嗯，系咪先？咁因为呢个牵涉到大家之后改版之后，可能去到 1.2 version， 因为 1.2 version 佢追贴咗日本版之后咧，有好多技能都会发动到彩虹噶咯，系啊，譬如话中间就界彩虹啦，中间派两边其实已经有彩虹噶咯，而家港版冇噶嘛、，OK， 跟住咧嗱，两边插入嚟有彩虹好正常啊，系咪先？但系原来 One Two 系可以有彩虹噶。即系 One Two 第一下派出嚟已经有彩虹噶咯，如果到时所有嘢跟到去日本咁足，即系每一样嘢都讲技能发动加成嘅时候，咁呢个议题就好大咯，你明唔明啊？系啊，跟住就大家最变咗最 skill 噶咯，系啦，变咗就大家一定系睇住 skill 嚟打噶啦嘛。咁、你玩到可能玩到大家个仔都出埋世啦，跟住哦先发觉哦原来系技能无视点数啊，咁啊。咁你练爆，即系咁你点啊？系咪你点？调翻转，阿老冲嗰啲 case， 我练爆咗只连尼卡80叻，跟住原来点错数。原来连尼卡 level four 系代表咩啊 ？level four 系代表你唔使点判噶，你系点防守都得噶咁样。咁嗱，呢唔知道，但系我哋好怀疑呢件事究竟越嚟越搞紧什么东西啫？
嗯、因为我自己本身都有留意好多攻略网嘅，因为香港都有个攻略网唔错啦。咁因为佢都有 PM 我嘅，咁啊之前排我哋好早期开麦嘅时候咧，我哋啲巴打咧，好、欸、有巴打试过彩虹扭波扭爆咗个笼喎，扭爆个彩虹笼喎，系咩？有冇发动过先？唔知啦呢样。嗱喂，你嗱唔系我唔系怀疑巴打，只不过系有冇发生过先？大家有冇试过先？如果有试过嘅打四啊，四我讲一咧，打四啊，嗱有发动过打四啊，系因为我 Lewis 我未试过，系有扭爆彩虹笼嘅打个四嚟，我唔清楚，系因为我自己未遇过啫，我自己未遇过啫，系啊，咁大家要睇点搞，好嘛？咁不可能扭爆彩虹笼，系关单刀事咧？唔知啊，我冇玩，我都唔知。嗱，咁头先啦，因为 Talking 佢喺屋企休息紧，佢而家 WhatsApp 我，跟住系啊，佢话攻方守方计算不同，如果系咁样成立嘅话咧，咁即系成条风贵过我老友。唔系，我只系想讲，咁就真系好唔公平啦。嗯，点解攻方同守方嘅计算方式唔一样先？第一件事系咪？第二件事，如果系我，即系我主动发起个比赛。当我是攻方或者当我是有加成，因为现在、台长，因为现在一直有人讲这件事的，是就是说你主动去邀请比赛呢，你胜出率是高很多的。你懂我意思吗？主场。嗱、现在讲这件事，其实开 game 都讲这件事的，就是说、因为很多开头啊，这 game 刚刚开始的时候呢、有个老冲的玩家呢，他专揀啲高 level 嚟挑机嘛。係啊。跟住挑身都赢嘛。跟住就 cap 晒图出嚟好低能咁样 cap 晒图我有赢晒你呢即係嗰啲。跟住就巴打就讲啦，你主动去挑赛，你主动去比赛呢，其实係个系统会坑你着数啲嘅。一开 game 就已经有人讲啦。嗱咁而家 talking 咁讲。如果 talking 咁讲呢，我唔清楚佢有冇研究过啦，但我只不过想同大家讲、如果系咁讲嘅话呢，咁变相永远都系有一方系会蚀底，嗯，明白我意思嘛？唔系，即系条数一上沙发就已经定咗胜负咯，所以讲系啦。如果咁样讲，一上沙发就可能攻方系成咗一点一先嘅，或者攻方成咗一点二先嘅。喂，咁大家咁辛苦做咩啫？系咯，大家储多啲点数，买多啲水爆水咪得咯，爆下水或者个个走去捉人打，唔系自己拣，系嘛？你明我讲咩嘛？大家明我唔系。重新一次讨论下，我哋希望掀起讨论啫、我哋希望我哋有一个好良好嘅 BFB 嘅讨论环境，系啦。大家如果唔同意我嘅，不妨提议出嚟，我都会睇个 group， 你知道我会睇个 group 嘅，意见我哋接受噶，不过态度接唔接受就系我哋考虑下啫嘛，系咪？我都会考虑呢个嘅。OK， 嗱，咁呢个我今日掉咗个问题出嚟啦，咁我希望大家讨论下，咁台长有冇人讨论，按住我哋讨论去倾下偈咁啊？有啲就提。都是提翻呢个扭爆彩虹笼嗰样嘢啫，大家都有几个四啦，见到系嘛？系啊，即系龙门出紧技都入到波，即系发生过嘅，发生过嗱，咁可唔可以讲嗰个人物系咩啊？宝方定系咩啊？嗱，因为咧我自己就算系艾达咧，佢得 level 2 嘅强力扑救咧，都系未试过俾人扭爆嘅。系啊，咁我补方佢更加啦，我补方佢更加啦。嗯哼，有冇、台长有冇？冇咯，冇啊嘛，冇啊。嗱，咁唔紧要，因为我哋会 keep 住继续讨论呢件事嘅，因为我哋唔敢。有班一提，有赛会打折。啊，呢、這个我哋同意嘅、因为老冲咁先赢到好多玩家啫嘛。嗯，七成喎，得七成我主要系。系咪噶？唔好乱噏喎，大佬，七成点嚟噶？系咪先？我哋有 source 过，你讲求证喎。如果冇，又俾人抽插噶咯。OK， 嗱，咁我希望今日掉咗问题出嚟啦。咁希望大家可以 keep 住讨论下。咁我都希望可以一齐讨论嘅，因为我都好喜欢呢只游戏。只不过我哋真系好唔妥呢个官方。啊，咁系边个？简沙系讲简沙，简尼沙子俾人扭爆，着住星星扭爆。系啊，咁嗱，咁就值得讨论啦。咁我直到讨论啦。咁晒都系 level 3咗啊。我唔知好似 level 2 咁样嘅。OK。宝宝简尼沙里斯嗰个尼玛扭艾达。咩哇扭你喎、你用尼玛扭个艾达。系咪爆星星先？嗱喂嗱，因为我只不过系提出啫，放心。如果系有人试过嘅话，咁我哋会继续 drop 低做 reference 嘅。好唔好啊？因为我真系好真心希望
新商务真系早啲翻嬲咗，究竟技能嗰个影响系去到边度？嗯，如果去到终有一日真系 touch wood 啊 ，touch wood 啊 ，touch wood 啊，如果真系同你讲技能系无视点数咧，哇！大家真系白玩啊！呢年我同你讲。系啊，真系白玩，系咪先？加头锤唔会加，唔会加成喎、啊。咁加嚟做咩啊？系咪先？加仔空唔会影响个头锤喎。系啦、啊，唉、哎，真系林根阳啊！我哋希望呢个讨论嘅风气一直延伸落去，希望大家讨论下。当然又回翻最成日讲嗰句，你本身能力就有100，你个发动率就会加啊嘛。嗯、即系点都系要升嘅，其实条数，只不过系。去到你技能互冚嗰下，嗰条数点计就真系要搵人整，即系做大量嘅 data 去证实咯。冇错冇错，只可以咁咯。咁我哋尽做啦。我哋同台长都系、啊、其实都系因为喜欢呢啲足球啊，咁先至尽做嘅。咁我尽做咧，放心，我哋唔会离大家而去嘅。简生啊，你扑你好拖单刀拖，系咯 two two 啊嘛，即系暂时都系发生喺 level two 嘅人身上。嗯，系啦。咁解释得到嘅。如果尼玛有黄金盘球三 level， 高佢 level， 嗯，咁咪食落去咯。食咗咯，可能系咯。嗱，咁食落去都有两种噶嘛。食、嗯、落去一系点数倍增，即系点数加成，咗减成，即系减到佢扭得个位置，呢个系一个可能性啊嘛。系。另外可能系随时系因为个 level two level three 大过 level two， 咁嘅啫。level 顶大咗咯。系啊 ，level 顶咗咯。因为大家仲未有人试过一只尼玛唔加敏噶嘛。一来啦，如果你唔加敏嘅尼玛扭得爆咧，即系大家着住星星都扭得爆咧，咁就系一个有力嘅证据，就随时系黄金技能系纯粹系 level 减成咯。嗯，三减二，大咗，咁就扭咯。会唔会系咁咧？唔知系咪？诶，系咪有好多问题啊？喂，睇下先。如果技能大过点数咁笼，使唔使点爆破救？都系头先嗰句啦，嗯、即系你。对应嘅数值，你只要够高，影响咗个发动率，你就点都有数噶嘛。其实系冇错，暂时系嘅，依紧正都系嘅。只不过我哋好怀疑，即系我哋越嚟越系咪真系要需要到去点到百几二百咁夸张咧？吓系啦，冇错啦。因为纯粹计完条数，发觉加埋加成有100就算咧。系啦，嗱，台长拉大个发动率就算咧。冇错啦，就系讲到我哋想讲嘅嘢啦。因为如果点数系纯粹系因为要发动佢而出现嘅话咧。咁大家唔使点咁高㗎喎、哦。係囉。即係你变相你点100同点85系一样㗎喎、哦。冇。係打明我意思嘛。嗱台长意思就话呢我讲清楚啲解释多次啊。如果点数系纯粹系发动佢技能啫纯粹系影响发动技能。而唔影响数值减成嘅话呢咁其实假设麻尾头锤你系80头啦我当 80, 假设啫 ,80 制空嘅、嗯。你只需要点到80。当佢每一次发动麻尾三 level 头锤，嗯，佢就系用个技去计噶啦，无敌嘅，因为佢用个技去计嘅，嗯，特别技能嘅技，特别人物嘅技，永远系排第一嘅，嗯，咁你即系点都入噶咯，系啊，大家明我意思嘛？系啊，因为而家个方向系越嚟越似系咁样样或者 level 四嘅，你有即系而家开始有多啲七星啦，嗯、即系有啲 level 四嘅攻击球员啦，系咯，吓咁。你去到点到喂佢可能佢超级头锤又系超级头锤嗰样嘢，你点到佢制空高或者你点到敏高去追、嗯、去抢到点，嗯、跟住爆嗰下头锤个 level 四玩晒嘅，系咯，又系咁啫喎。冇错嗱，所以嗱，因为越嚟越多 level 四嘅时候咧 ，Lewis 佢我唔系佢我、嗯、我就去研究过嘅，咁我因为而家我玩埋日版啊嘛，咁我希望做多更多嘅数据，我就希望可以。印证到我说话啦，咁、啊、如果系真系，如果真系咁样嘅话咧，咁我希望早啲讲，咁大家早啲早死早消生，死早消生，真系死唔系死少几个 level 咯，可以点其他嘛，系咪 ？O 唔 O K 啊？大家唔好嘥。好啦，嗱，咁咧，咁咪而家好多而家巴打先至入场，好多巴打先入场，而家去到百四百五系啦，咁我就再讲多次啦，而家个情况系发生咩事咧？个官方已经系作为一个官方，佢已经系佢自己都跳船咯，我谂系啊，可能 GM 生活就打紧日版嘅，你已经去咗自己版啦，系咪先？因为有巴达啱啱先入嚟啦，咁我讲一讲啦，只不过再提一提啫。点解话 Lewis 今日着翻红色要爆人咧？头先已经证实咗3412咧，佢系修改过嚟嘅。咁佢修改过，佢冇出公告啦，浑水摸鱼啦，跟住俾个巴达讲中咗啦。
我哋群组有个巴打话，究竟明天官方会点样回应呢个改动呢？第一，是但派几张黄金券当冇事。第二，跟住无事，唔知系咪无事。第三，重点宣传杯赛当冇事发生。第四，以上皆是啊，好似。正路嗰实有以上皆是啊，你吸信要放心。中晒啦，系咪先？嗱，佢今日唔口臭都讲一次，佢今日佢宁愿啊赔三张，因为硬硬咗错星星嘅资讯。嗯。都唔赔俾我哋，因为杯赛而影响，因为呢个北而影响杯赛嘅玩家。嗯，身有屎讲完。嗯，啊，你唔身有屎，点解要避啊？系咪？点解要避啊？讲得好清楚啦，讲多次啦。如果佢承认咗真系有北杯赛，又要来再嚟过啊嘛？有朋友已经头先开台前 WhatsApp 我，佢本身个朋友系排270嘅，系因为佢足外挂，嗯，令到啲名次调动咗，系系啊，攞唔到只人，嗯。咁呢啲佢又唔补返喎。Well? 係啦。但係如果听緊我台嘅嗰係嗰位师兄你打出嚟呀，即係你就喺嗰个 Facebook group 打出嚟呀。如果係你嘅话，我觉得邓你好可怜。因为首先佢一定会赔俾你㗎啦。佢冇咁好死嘅。o、okay? k 第二，佢既然公告都唔讲啦，即係成件事冇发生过，係我哋错觉。o、okay? k 大家发咗场梦，南柯一梦或者係耳梦。o、okay? k耳梦都好啊，耳梦都可以有嘢 enjoy 下，系咪先？唔系大家都 enjoy 过嘅，勾死咗半日嘅，都勾死咗半日嘅，系咪？咁系咪先？真系发紧梦咯，变咗系，跟住困咗咁就。系啦，嗱，所以而家咧，我哋要发动到一人一信嘅行动。我哋发动我哋嘅 skill， 好就我哋发动我哋嘅 skill。send email level two， 系咪 level four？ 反货金 level four， 反货金 level four。嗱，讲到口臭啊，因为其实我自己边讲我都觉得有少少心淡，唔系心淡嘅，亦话我哋希望我哋唔货金系希望乜嘢啫？我哋唔讲希望佢做嘢嘛，系咪？咁你既然嗰班人你要继续养呢班咁嘅废人，你继续养啦，系咪？我哋总之我哋会坚持唔货金噶啦，讲完系咪？咁啊，诶，台长系咪瞪大眼有嘢问系咪？冇啊嘛，冇啊，继续讲噶啦。冇问龙配点喎？配点啊？哦，最后答你，最后答你。嗱，咁就而家我哋发动一人一信货金，唔系反货金大行动。反货金就买大行动 ，sorry 啊，你有少少层次不清。一人一信，你 Facebook 咧，你 Facebook 你 WhatsApp 佢咧，或者 Facebook PM 佢咧，佢最多系唔睇嘅啫。系啊，佢无视啊。佢无视嘅，但你 send 去佢 email， 佢一定要复。你明白我讲咩啊？因为你 send 爆咗个 email 咧，佢唔复嘅话咧，佢唔可以做其他嘢。嗯。大家嗱，台长知我讲咩啦，系咪先？因为你个官方嘅 email 或者系嗰、那个客服嘅 email 咧，系处理除咗问题之外，要处理好多其他嘢嘅，系譬如佢接啲内部公司嘅 email 嘅，佢都系靠佢哋嗰个私人 email 或者公司 email 去做嘅。我哋只有 send 爆佢 email 咧，先至可以令佢瘫痪佢客服嘅工作，系咪好？送佢一程，但系我哋只。极其量都只系瘫痪佢客服，即系我哋好无力啊！我哋呢啲咁嘅活动真系，但系我哋一定要做。所以你讲你话真系肥佬礼嘅呢单生意，我哋瘫痪下肥佬礼都好啊。系啊，我哋只有咁做，因为我哋冇办法，我哋嗱，因为你 PM send 俾佢，佢唔会复噶嘛，系咪先？我哋 send 爆个 email， 系啊，我哋睇佢复唔复，好嘛？嗱，呢个就系我哋一人一信嘅行动。嗱，唔系 PM 啊，嗱，如果有磁力讨论区嘅朋友喺度嘅话，我哋一齐。send 信去佢客服 ，OK， 未必需要同一个格式嘅，但唔同标题，记住唔同标题，内容一样，咁佢就一定要睇噶。啊，好 cheap 咧！我做过，我做过 BOS 啊，我做过营运商，我点会唔知啊？你 send 十一百封一样嘅格式，佢全部 all click delete 嘅。系啊，你 send 唔同标题，内容一样。佢一定要逐个睇嘅，嗯 ，OK。如果个官方去到咁嘅地步，佢都唔睇唔复嘅话咧 ，Q 住11月、12月有新 game 嚟紧，我哋唔好再俾佢赚呢啲咁嘅钱，咪等佢自己玩咯，等佢自己同自己玩咯，等个老板同客服玩咯，客服同佢玩咯，系咁互对咯两对，系咪？因为如果官方去到咁嘅地步，佢都唔作出反应，唔漠视嘅民意嘅话，咁我哋仲可以做啲咩啫？我哋做玩家，系咪？我仲要货金养你班仆街冚家铲喎，咪系。系咪先？就系送佢情算啦，送佢情算啦，好嘛？嗱，呢个系 Lewis 嘅底线，而家讲得好清楚噶啦。咁放心，我哋会带领大家玩其他游戏 game 因为台长已经 mon 咗几只几好嘅，系嘛？几有12月有嚟紧啦，已经系嘛？系啦，几好嘅足球 game 系值得推介嘅。咁、啊、因为今日咧，我哋已经我哋嘅技术进步咗啦，已经有
直有 real time 嘅视频啊。咁我哋可能到时咧会打下机嘅，即系同大家望住我啊 Louis 啊，望住啊台长嗰啲 iPad 啊、iPhone 啊，一齐打下机，一齐吹下水。咁啊，大家你又打下，我又打，我又打，你又打，咁样啦，好唔好？好，咁就之后嘅格式咧，就一定会铺喺我哋嘅 group 嘅，咁只需要跟住个格式，唔同标题就得噶啦。放心，有个好完整嘅铺会教大家噶啦。好，今日俾三个字 Q&A 时间，今日趁人多，有冇嘢想问？台长，又系你发挥你嘅功效嘅时间啦。唔觉眼啤，除咗个龙门配点之外，敲晒碗啊！答咗佢先啦，呢个。我系敲烂未啊碗？未啊 ，OK 啦。金饭碗嚟，我得。金饭碗。嚟，龙门点配点？但龙门配点嚟嗰几样嘅啫噃，系啊，系冇错，台长都知啦，你点解唔知嗱，讲笑啫，嗱，我哋好重视每一个玩家嘅问题 ，OK？ 嗱，我只艾达系一个好例子嚟嘅，我只艾达去到爆 level 40 level 啫，唔系50 level， 但系佢去到85嘅破救力嘅，即系比起平均狮子40 level 之前咧，仲要高嘅，啊，系啦，咁基本上除咗好高控制力嘅人42码之外咧，系佢。大部分嘅十二码都救到嘅，而大部分嘅射门都救到嘅，除咗远程突击发彩虹 ，OK 嗱，问题系翻翻转头啦，有冇人发动远程突击个龙门扑星星系扑到嘅？懂我意思嘛，台长？嗱，你话扭爆个笼 ，OK， 我接受。有冇人发动远程突击发射彩虹？系射得爆个笼，而个笼系星星紧嘅 ，OK 嗱，呢啲好重要嘅 reference 嚟噶，好重要。系林有冇人射翻林先生？射翻网都穿埋，架都冇埋先。有冇史莱大喺度？系咪火焰射球穿晒射到 ？OK， 嗱 OK， 嗱呢个咁啊，但系我建议大家即系建议点笼嘅，点动去75破救力先。喂，有班提议玩阿师生只 game 喎。我喂，上集我咪讲咗咯，我冇 Android 未有 I 啊，未有 iOS 系啊，嘛啊，所以有班打不如上嚟玩啦，因为大家千祈唔好觉得自己年纪细或者自己唔啱 channel 啊，喂，你可以坐喺台长后面玩噶嘛，头先大家冇见到台长系咪先？我哋可以开俾支麦你吹下水噶嘛，系咪？我哋好想玩啊，因为见到嗰啲腾讯嗰啲公仔我都好过瘾，系啊，即系其实好核突啦，但系我哋想玩噶，但系我哋冇 Android 机啊嘛，系咪先？我哋唔紧要，我哋一定会搞佢嘅，好冇？好，仲有冇？继续。有冇啲正式问题想问啊？日版嚟紧 U 二十有乜限制啊？我 check 先啊，即系下集复翻你。我哋下次开头复翻你日本版最新状况啊。Isaac 喺度会好啲嘅 ，Isaac 佢系玩日版咧，佢咁佢可以提供资料准确啲嘅。仲有冇？睇下先。有问题快问啊！我哋希望创造一个高即系讨论嘅好风气啊！哎，有阵时巴打你唔好成日。屌鸠人啦、啊！我哋个版度唔同意见啫。咸嘢系讲咸嘢四一二三系点加嗱咸嘢四一二三咧，我都系嗰句，俾佢等我七星先，等七星冰咸啊！嗱，你如果你用咸嘢嘅话，我唔知点解四一二三用咸嘢，但系如果你要用咸嘢打四二三嘅话咧，因为佢 level 低啊，佢个 level cap 低啊，系咯，升少。一定系，因为而家市面上系咁打噶啦，高控高射，放弃传球，一系你就高控高传，放弃射击，但系你有 level 三远射，你冇理由放弃噶嘛，系啊，所以市面上大部分嘅人都系高控高射，希望佢神之脚。即系做翻佢当年喺英格兰做嘅嘢，成、啊、场冇乜表现嘅，望佢啲，就一脚兜埋去同大利出线咯。当年大家有睇波啊，2002年世界杯，一脚兜死希腊，哇！一炮就搞咁就带英格兰出线啦，系咪？即系如果俾我拣嘅话，当你系企喺呢个阵嘅话咧，你系高，我觉得高控高射会好啲咯。但如果俾我自己啊，我自己嘅话，用得碧咸嘅话咧，我可能会放，我会用转个阵去就佢咯。但我唔知道你其他阵式有咩人喺度嘛，系咪？所以高控高射啦，我都系建议比较稳阵嘅做法嚟嘅。好，仲有冇？睇下先。即系多谢台长啦，首先，终于有 live view 啦，可以。箭嘴蓝箭嘴深浅颜色有分别？诶、欸，唔系嘛？唔知道真的吗？我翻去 check 先。但我哋冇收过呢方面嘅资料喎。系咯。哇，你话呢个巴打几好眼喎？佢都咁都睇到嘅话。深浅颜色。系啊。咁都睇到。咁都睇到好嘢啊。如果趁有时间，我
打波 BND 啊，即个 mon 打波 BND。哦，你抽你咪做紧人哋做嗰啲喺度抽蛋咯，睇下你啲人格如何。OK， 大家满唔满意今日呢个嘅后台真戏啊？我哋希望下个礼拜可以有转本 real 啊嘛。好，有啲人问啦，有啦有啦，古华达达巴迪高系点赔点俾点？如果你嗱，如果计真系攞到尽 level cap 计咧，咁其实两只嘢咧按住技能加都 OK 嘅。但系因为基本上你好难，你系其实去到50 level 系好吃力噶啦、嗯，所以我以50 level 或者40 level 做一个界限临界点啦。OK， 巴迪高射同头啊，古华特判同敏啊，咁就可以立晒所有进攻噶啦。你明嘛？因为咧，防中已经系肯定咗噶啦。防中就系讲紧你防守力越高嗰只咧，佢就先会派防守力高嗰只去砸人先嘅，呢个肯定噶啦。所以咧，譬如当呢个出个波出埋嚟，如果两边出波计，永远出会系出俾巴黎斯图达先嘅。点解咧？因为巴黎高你有点到头锤 ，OK 明白吗？咁换言之，调翻转，当中场派路俾致命一击嘅时候，佢会优先佢会派俾古华特。点解啊？因为古华特有点判断力。明白吗？所以其实是两只不同功用，是造就了两个不同攻势的。所以呢，我就不建议大家重叠的。因为如果大家都点判的话，那为什么浪费了点数呢？你攻击是讲求多元化的嘛，是不是？对不对？我建议是这样点的，以50 level 为一个 cap 啦。因为你去到50 level, 你都个仔都出世了，我成日都强调。是咯。我哋又不是外挂，我哋又不是老冲，是不是？对不对？可能老冲不是外挂呢，sorry 啊。对不起啊。坏又问阵啦，啊，嚟讲中场用华伦，睇下先，诶，定弹咗啲分分。中场华伦、纳斯、马达、哈萨特，仲有边个？仲有边个？睇唔到，睇到。林伯、巴拉查、雷哥、迪马、托迪，踢咩阵？应该俾啲咩阵？哇！你真系真系考起我咧，一连串咁读出嚟。佢成个中场喺度啊！首先有几隻嘢系唔要嘅，托迪系唔要嘅 ，OK， 哈萨特其实几好用嘅，我觉得个人觉得，不过我哋 keep 住佢先啦。跟住华伦西亚咧，其实我系咁耐以嚟都唔明白点解华伦西亚俾人遗弃嘅，除非佢嗰个可能初始点数低啲啦，但系佢个技能咁平均，佢全部 level two 佢三技嘅，系啊，咁我唔理佢啦，系咪先？咁如果你咁多中场嘅情况之下咧，你有冇前锋啊？你讲埋前锋好啲，你因为你冇你谂住系打无锋阵啊？唔知啊，唔知噶嘛，系咪先？所以你报埋前锋啊，报埋前锋，我帮你拣一拣啦。咁呢条 skip 咗先啦，等佢汇报翻嚟，我再答啊。系咯系咯，等下先，三后卫、四后卫个分别唔同真实一样啫。好啊，答答啦。三后卫其实之前提过噶啦，其实3-2-2-3呢个有千人无敌阵咧。暂时嚟讲，你唯一一句可以破到佢嘅方法咧，就系打四后卫，或者系打两边出波嘅阵式，因为佢嘅技能系对应唔到追波嘅，因为基本上理论上大部分中坚嘅人都唔加敏嘅，所以两边出波嘅时候咧系要加敏噶嘛，咁变相你三后卫都系三个中坚嚟噶嘛，系啦，冇错啦，所以咧有你，譬如摆喺中间最多嘅可能搭下进攻、头锤，再加防守、反抢、抢截咁样嘅，所以理论上佢系冇一个敏嘅防守技能嘅。OK， 咁所以你系可以试下用4-4-2两边多出波嘅方式系顶嘅。我对 Prada 都系用呢啲后多啲方法嘅。呢、这个喂一惨人又系。古华特、巴神洛、西沙尼马费托。奥华马斯，中场仲有只马达，哇，唔使谂啦，你4-1-2-3啦，唔使谂噶啦，你一定系呢个阵噶啦，系啊，4-1-2-3啦，尼马巴神摆两边，佢中场冇防中，咪林伯咪有咯，得个林伯，得个林伯，林伯你记住加防、啊，你唔好加控、啊，如果唔系你又俾人中出致死嘅、啊，八连出咯、啊，麻尾都顶唔顺啊，知唔知啊？记住啊！我冇记啊，4-1-2-3啊，你唔使走，或者4-2-1-3都得，你啱得，因为你冇理由放弃巴神同尼马噶嘛，系啊，你一定唔可以放弃佢哋噶，就咁啦，你一定唔可以放弃佢哋。继续
麻美加点，麻美加三点，我俾阿美。麻美加三点，唔系露三点啊，上讲系嘛？嗱，麻美咧，记住，麻美上集阿 Sir 都讲过啦，咁我重复多次啦。麻美嘅头锤发动系先计敏嘅，因为走位嘛。因为系抢顶嘅，所以大家可以系敏防。敏防敏咁样点嘅，嗯，去到35 level 之后啦，咁你可以先至着两，再放弃防守，再加少少头锤咁样嘅，增加佢成功发动率。系，记住麻美头锤系讲敏嘅，发动咧系讲敏嘅，唔系头锤咧系顶出去嗰个成功力嘅啫。OK， 所以头锤同敏都要加，但系如果你想有效发动到技能咧，系先加敏，即系等于我哋远射技能射罚球系先加控啊嘛。明白我讲咩咩，同一道理嘅啫 ，OK、欸。投诉信未出啦，等阵啦。投诉信应该出喺个 group 度啊，你放心啊。系啊，我个格式会出喺个 group 度，你放心。有呢个朗尼同杜奥巴，放边个走？放边个走啊？喂，好难选择、啊。有冇人收？喂，你两只都放，睇有冇人收先咯。系有人收。咁你有冇歧视黑人啦、啊？有冇歧视黑人、啊？有冇歧视黄秋生嘅？你有冇歧视黄秋生嘅混血儿啊？如果有嘅话，你咪放走。执番简嘅黑人咯，喂，其实大家知唔知我讲执番简讲咩啊？讲咗咁多集啊，好明显唔知啦。黑人执番简 ，OK， 但其实杜巴同朗尼都系值得拥有嘅前锋嚟嘅，亦都系正前锋嚟嘅。但如果你两只都有嘅话咧，其实我建议大家打442嘅，用咗你用尽佢啊嘛，系咯。但如果只可以活一个咧，歧视黑人嘅，麻烦放走杜巴。咁你真系睇你歧唔歧视咯，就咁简单咯。我只系咁讲，两只都牛嚟噶啦。你歧视光头咁咪抌落嚟咯。系咯，冇错。系咯，因为已经去到非技术层面啦呢件事。唔系，系问放边个真系？你话问入边嚟？入边个就话啫。呢啲真系晒命哦，晒命顶你个肺，捉仲捉到你个边个巴打喺度晒命。OK， 仲有冇？真系仲冇。我、今日多谢大家支持啊，因为大家可能真系好不满啊。哇，有班打提议唔系投诉香港官方，系同日本官方投诉香港官方、啊。冇用噶，唔关事啊。嗱，因为点解咧？嗱，我落爆少少料啦。因为我首先我作为一个我做过营运者，我知道啦。当然，香港区系代理，日本系乜嘢？日本系开发商。系啊。你嘅投诉日本开发商呢，如果个日本嗰个窗口即係 Windows 我哋叫做。因为我哋要对窗口嘅。嗯。简单啲啊。嗱我台长系日本开发商嘅接头人。咁我唔会下下搵老板㗎嘛、我唔会搵下所长。咩点读啊所长啊所长。社长。唔系社长点读啊社长实操。实操。我唔会下下都搵实操㗎嘛。实操。唔系咁样㗎嘛。我哋一定系搵返相对部门嘅负责人㗎。嗯。咁如果有大部分嘅人将个投信信 send 个日本呢，如果嗰个 Windows 系负责任嘅话呢，佢会问发生咩事嘅。系啊。如果你封信日文嘅话。CS 会追返落去㗎嘛。系啊。CS 会点会派返俾日本开发商个 Windows 嘅，即系接头人啦。咁日本嘅接头人呢就会搵返香港个接头人嘅。系啊。请问发生咩事啊，点解有咁多投诉信嚟到日本嘅呢 ?OK, 明白我讲咩啊大家。咁香港官方都懒你㗎啦而家。咪係。你期望佢会做咩啫，嗯。係咪先，你唔中单㗎，大家真係期望嗱，你再唔处日本会突然间同你讲你再唔处你我就啄你个合约咁样啊。唔会㗎嘛，赚緊钱㗎嘛，咁多人有咁多人货金而家。你冇讲咩，所以呢个方法唔 work 嘅。除非佢真係面临资金嘅考验。嗯。佢连权利金即係每个月分佣都分唔到啦。因为呢每张合约呢佢会有定一个死线嘅。哇太商业喎，讲唔讲得㗎台长，讲唔讲得，讲啲大家会明白。我想明白，我唔使讲钱嘅嘢啦。Okay, 因为点解呢，每张合约呢佢会定一个死线嘅。譬如话合约嘅死线就分两种。第一种嘅死线就係日期。呢、这个营运营运俾你五年嘅啫。咁好易理解啊，系咪？系啊，第二就自动收皮啊，就系收入嘅死线。系，当你嗰个月搣咗，即系个 bottom， 即系你嘅收入已经跌到下限啦，下限到一个下限，跟住就要进入观察啦。系，连续三个月都系咁嘅咧，日方咧就可以强制收你皮。系啊，你都冇钱赚咯。系分两种嘅，明唔明啊？
所以呢如果佢要面临资金嘅考验系最实际嘅。嗯。你等佢等佢完合约啊。你个仔都出世啦，我成日讲系咪？所以我哋一定要令到佢面临资金嘅压力。系日方要警告香港代理，你再唔搞嘢，我就收翻你，咁先得嘅。其实我哋讲紧呢样嘢嘛，但系我唔可以讲太深入。其实今日我都相信而家都入咗去好远，即系都好入噶啦怼到。但系 anyway， 大家知道就得啦，系咪？所以我希望大家点解唔货金？我哋唔系要要挟佢啊，而系。后面嘅原理就係我哋要令到日本出手嘛。係咪我哋要日本做佢嘛。今日讲得咁明大家明白。我哋做唔到佢㗎嘛，调翻转。我哋做唔到佢㗎嘛，你明唔明啊？咁我哋只需要令到逼到佢到达权利金嘅底线，日本逼佢嘛，日本做佢咁佢自然要醒水㗎啦。大家明白啊，係咪即刻收佢皮嘛，係咪一招收你皮啦，神兽之一啦。对唔对咁。呢段 cut 咗佢台长，熬底哦，熬底哦，熬底哦，系唔好理佢啦。系嗱，讲咗，我说话讲咗啦 ，OK， 大家听唔听明？我自己研究啦。好，台长今日最后一条问题啦，我哋今日收工啦，差唔多。最后一题啦先，哦，有师兄话呢个排287，但系收唔到卡云嚟，啊，可以点投诉？诶，抌上。系啦，我哋 group 啦，我哋 group 啦，我哋一人一信去啦。嗱，咁跟住我哋即刻 Louis 咧就即刻 post。嗰、那个一人一信嗰个格式噶啦，大家留意翻我哋群组得噶啦。真系最后一题啦。嚟、佩哇人头一对，佩鲁伊艾加艾树尼泰利塞维雷斯加里夫巴利亚耶拉马塞罗 Jason 打四定三好。呢扎后卫。呢扎后卫啊？打四个定三个好。睇前锋。嗯。要睇前锋。要唔要喂波？你打四个后卫嘅话，你梗系双，你梗系想两闸。出波啦，即系攻击兼顾噶嘛，系啊，系咪？咁如果你系咁，即系除非你对住好强嘅队伍，你先要打四个，即系绝对防守嘅人员噶嘛，系，即系泰高斯华咁咧，头锤都冇噶嘛，净系得一味挡，咁样噶嘛，咁、啊、所以你打得四个后卫咧，你就梗系希望两闸兼顾出波，增加入波攻势噶嘛，嗯，所以你要话俾我听你嗰个前锋系咩先？如果唔系嘅话咧，好难帮你做一个好准确嘅判断噶，好嘛 ？OK。嚟啦，嗱，大家已经有人喺 Facebook 度留紧言啦，就等紧嗰个留言啦。我因为我 Facebook 啪啪声响喺度，但系等一阵啦，好快啊，够钟啊，十一点我知道，系啦，仲有冇？嗱，答唔到就由佢噶咯。嗯。点啊？嗯。系咪有人话我好癫定系咩啊？咁、我有人嘈洗版啫，有啲敲紧碗，但我望落好似。OK， 喂，大家记住 share， 帮我 share 呢个 group 啊，因为嚟紧咧，趁佢答紧问题嘅时间咧，我哋嚟紧会打好多机噶啦，系啊，即如果系打喜欢打机嘅频道咧，系啊，除咗达哥之外，都可以睇下我哋噶嘛，系咪 ？OK， 达哥我知道，但系八千嘅人睇，你唔使睇佢噶啦，睇我哋啦。OK， 佢唔争你一个，你睇我哋得噶啦。好，讲笑啦，达哥啊。嗯。有冇答？佢冇打就算噶咯。冇好似见唔到。等先。好啦嘛，好嗱，咁我最后呼吁多下啦。其实而家官方已经系去到一个爱理不理嘅地步啦。由佢3412有问题出咗，嗯 ，fix 翻好，唔出声，嗯，佢调翻转去赔，因为六星变七星，赔咗三张黄金券，即系话俾你听咩咧？我哋讲乜都冇用噶啦，而家系啊，系啊，只有制裁佢嘅啫，系啊，冇办法噶啦，系。但系如果大家仍然货金咧，你就一日制裁唔到佢嘅，嗯 ，OK。好嘛，咁所以一定要配合我哋行动，希望各大推动局配合我哋行动。我哋为大家，喂，你估我哋好得闲咩？我哋只不过系想有一个好嘅游戏环境，大家玩得开心啫嘛。如果唔系去到最尾，我哋抵制佢都唔死不认错嘅。12月、11月跟我哋玩其他游戏，好唔好？好，我哋有日本翻译。哦，台长，卡云尼想上咗去咯噃。哦，可以check。咩？卡云尼张相啊？上咗去啦嘛。系 OK， 得 OK。好啦，咁头先嗰个问题有冇再打翻转头啊？唔见。好啦，唔紧要啦，我会 keep 住喺个 chat room 嘅，咁到时熄咗台咧，咁我都会用文字答你噶，好唔好？咁啊，咁多谢今日巴打啦，我哋人数再创新高啦，希望我哋呢个 group 会越做越大啦，嚟紧会玩下其他游戏嘅，好嘛？咁啊，多谢大家支持，希望大家继续怒屌官方啊，系，有人建议我哋真系整翻个赛价表。
台长。O、okay. K， 好嘛，我哋录我录段广播带，每日喺度 loop 咯，好嘛？好啊 ，loop 噶啫，真系 loop 噶。系啊，咁你早啲翻工，我哋要搞。真系 loop 噶，台长唔翻工冇办法之后就好啦。喂，咁啊，留意我哋2000人台庆啊，咁就希望送台庆都问啦，几时台庆啊？你好翻先啦，台庆，你自己有睇啊，系咪先？播多次嗰张相俾佢睇。等等，你自己咁嘅样，你点样上嚟开台啊？系咪先？好啦，喂，胎经小心身体啊！大家问下我胎经，好，下个礼唔系应该今个礼拜开多次嘅，咁啊，入详情公布啦。好，下次见，拜拜。